事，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Jake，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而家你會同我哋一齊睇一段片，係之前警方同你一齊錄影嘅，你明唔明白？明白。而家我會將呢個鏡頭轉向俾呢一單案嘅主控雷達律師，你見唔見到雷達律師？見。睇完片之後，雷達律師有問題問你，明唔明白？明白。你好，我係編號3016女警尹艷芳，你可以叫我 Bonnie 姐姐。咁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啦喎。請問你今年幾多歲？今年15歲。媽咪係咪嚟咗？另外，我哋會有位社工喺隔離房睇我哋錄影㗎。錄影完之後，隻碟會交俾警方保管，任何人要經過授權先至可以睇隻碟嘅，明唔明白？呢個畫面好重要。所以一陣間我問你嘅問題，一定要講真話，唔可以講大話，明唔明白？明白。你話你喺討論區講開紅忍公主最新嗰套動漫，一個男人向你搭嘴，咁之後發生咩事？佢喺 FMS at 咗我，大家做咗網友。做咗網友之後呢？佢喺 FMS 約我，我 OK 佢。可唔可以講下第一次係點樣發生㗎？嗰排放緊假，冇嘢做，佢約我上佢屋企。你未去過，點會識佢嘅？我上咗的士再打俾佢，問佢邊度落車，佢喺樓下接我，同埋幫我俾的士錢。你點知嗰度係佢屋企呢？有佢同佢太太張結婚相。你話你瞓喺張床度，咁佢係點樣同你發生性行為嘅？佢用佢嗰度插入我嗰度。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佢用咩插入你邊度？佢有冇問你幾大？知唔知你幾多歲？佢有問過，我話佢知我15歲。之後你仲有冇上過男人度？有。佢成日揾我，但我唔係次次出去㗎。咁佢每次完咗之後俾你幾多錢？2000蚊。點解嗰次你印象最深刻？我冇見佢一排，佢話好掛住我，叫我上佢屋企陪佢煲碟，話俾得補我。咁你有冇去？我上到去見佢煲緊隻 AV 碟，我想走喎，但佢唔俾。然後我哋坐低睇咗一陣電視，之後佢就拉我入房，然後逼我同佢講交。要禽獸啊！俾咗我就閹咗佢㗎啦。閹咗佢？我哋較早前喺個男人嘅電腦度揾到一啲通話記錄，一共有90頁。你睇下有冇印象？有。咁你喺每頁簽翻個名，證實你有睇過。另外喺同一部電腦度，我哋揾到一啲相，你睇下認唔認到相入邊係邊個？係我。如果再俾你見翻嗰個男人，你認唔認到佢？喂，又嘥咗幾錢飛的士過嚟啊？10歲啫，咁大口氣嘅。頭先個女仔咧，好似睇上嚟大你些少嘅啫喎。哎呀，聽起啲牙煙，而家啲女仔咁鬼大膽嘅嚇。其實咧，援交咧原本係行下街睇下戲食下飯咋。喂，冇錯。頭先咧，你聽咗大扎嘢咧，你覺得呢單官司點咧？啊，明知人哋唔夠稱，仲搞人，
應該打藤兼坐監啊！打藤你都識，你而家俾你老豆咧藤錢炆豬肉都多係咪咧？啊，不過有范大狀同佢打開又唔同啲嘅。嚇，靚仔識嘢噃，知道范大狀係好嘢嚟喎嚇。喂，去邊度？范大狀，而家我同 Uncle Woody 仲有嘢傾，唔出去食啦，落樓下勁天啦。我翻休息室擺低啲嘢先嚇。好。乜你識范大狀嘅咩？我一出世就識佢噶啦。俾你嚇死啊！仲以為你會企起身添。嗱，唔該。做乜神不守舍啊？我計翻條數咧，我第一次識阿 J 嘅時候，佢已經做緊援交。唔出奇啊！你唔好望住我啦，我都唔知點解啊！佢呢頭又話想做大狀，嗰頭又會走咗去做援交。究竟係我保守啊，定係而家啲女仔太開放咧？好，嗱，而家咧擔心人嘅時間咧就暫告一段落，而家到你啦。搞咩啊？你知唔知水啊係可以吸收情緒嘅能量㗎？你頭先咁唔開心啊，啲水變晒負能量啦，你又飲翻落肚，啲負能量咪又去翻你嘅身體入邊咯。咁你而家呢一個動作又喺度做咩咧？我用嘅一個愛同埋感恩嘅心同佢傾偈，等佢變翻正能量。咁你陣間飲翻冇事㗎啦。咁你咪錯咯。嗱，你應該攞住支水鬧佢，負負先會得正㗎嘛，係咪？跟住落嚟，我想你睇下喺你面前嘅嗰份 FMS 通話記錄。請你揭去 AE1122頁，2013年5月1日凌晨20分，你見唔見到啊？見。嗰個男人問你幾大，你就話14歲夠唔夠大？跟住佢就問你有冇做過 CC，CC 係指啲乜？失蹤。跟住佢再問你想唔想一齊玩2P，係咩意思啊？同佢上床。上床係做啲乜嘢啊？即係性交。唔該晒。請你揭去 AE1158頁，2013年8月10日凌晨031400，個男人問你最近等唔等錢使？你答我要買 CrossPay 嘅衫。個男人再問中意咪買咯，上嚟我度多幾次，咩都賺翻晒。佢指嘅想去佢邊度，又會做啲乜啊？想去佢屋企同佢上床。唔該晒。請你揭去 AE1456頁，凌晨023543，個男人問我哋係咪可以玩之前冇玩過嘅嘢？佢所指嘅係玩啲乜嘢啊？佢想走後門。走後門係咩意思啊？肛交。你冇答佢，個男人就話死白妹唔答我。點解佢會咁講啊？因為我唔想同佢做呢樣嘢啊。請你揭去 AE1458頁025033，個男人就話我就嚟生日，你係咪可以俾個通行證我？佢所指嘅要你俾一個乜嘢嘅通行證佢啊？佢想同我做嗰樣嘢。嗰樣嘢係乜嘢啊？肛交。跟住你就答佢通行證，你問第二個攞。點解你會咁講啊？我唔想同佢做喎。你同嗰個男人嘅援交關係維持咗幾耐？1年咁上下。係咪每一次你都係自願同佢上床？除咗有一次。邊一次？
佢要走後門嗰一次，你可唔可以詳細咁講一下嗰一次嘅經過？我有一排冇見佢，佢話好掛住我，叫我上佢屋企陪佢煲碟，話俾 double 我。點知我上到去，我見佢煲緊隻 AV 碟，我想走喎，但佢唔俾。 J 小姐，你仲記唔記得你琴日發過誓我記得。 ？Mr. Fan， J 小姐，喺琴日你作供嘅時候話，有一次你上到被告屋企，佢逼你同佢肛交，係咪？係。咁當時你有冇反抗啊？有啊，我打佢踢佢，但佢撳住我，我唔夠佢大力啊。咁之後你仲有冇再見佢？有。佢逼你做啲咁唔願意做嘅嘢，你仲見佢？因為佢有一啲我嘅相，我驚我唔理佢，佢會公開嗰啲相。就係你琴日簽名確認嗰幾張。係。被告有冇曾經用呢啲相嚟威脅過你？提過。喺邊度提過？手機短信，不過俾我鏟走咗。你仲記唔記得被告逼你肛交係幾時嘅事？舊年年尾，今年年頭咁上下。咁係冬天、夏天，天熱定係天冷啊？唔熱唔凍。有冇撞到啲咩大時大節咁啊？冇，我唔記得啊。J 小姐，我麻煩你揭去 AE1607頁，呢個係我當事人向你提出嘅。喺佢生日嗰日發張通行證俾佢冇幾耐，佢喺 FMS 嘅031249度咁樣寫住：其實我哋吹咗咁多次，我有幾多次夾硬嚟先？記唔記得佢講呢句説話嘅時候發生咗肛交事件未？有可能發生咗。跟手你喺031300，你答翻佢 XP 係點解呢？ XP 係新嚟咁解。新嚟，你呢個新嚟嘅回應係同意佢咁講啊，定係唔同意？冇乜所謂。冇乜所謂，係即係冇強烈反對，同唔同意？都係嘅。咁係咪即係你同意我當事人所講冇幾多次係夾硬嚟，包括肛交嗰次，同唔同意？唔同意啊！跟住喺031500嗰度，個男人話：我未試過同援交女仔一齊，留低嘅係眼淚而唔係精液。我冇諗過你咁重要，你同唔同意我當事人已經唔當你係一個援交對象，而對你動咗真感情？唔同意啊！喺呢90幾頁嘅通話記錄裏邊，揾唔到你同被告喺肛交之後有乜嘢唔滿意，同你琴日作供時候表達嘅不滿好有出入。點解？我有鬧佢㗎，啲短信喺手機度鏟晒咋。J 小姐，請你回答我，除咗被告之外，你有冇同其他人援交？反對，呢個問題與本案無關。麻煩我哋請陪審團同埋證人俾備席先。Mr. Fan， 你問證人有冇同其他人援交嘅意思係乜嘢呢？法官閣下，我咁問係想睇下佢會唔會搞錯咗係第二個。Miss Lui，你有冇反對？我冇反對。咁我哋繼續，麻煩請翻陪審員同埋證人出翻嚟啊！J 小姐，我哋繼續，唔好介意我咁問。除咗我當事人之外，你有冇同其他人援交？有。有幾多個？3、4個。冇嘢嘛？平均每個月你同幾多個援交幾多次？
唔定㗎，一時多，一時少。點為之多？點為之少咧？一個月6、7次算多，1、2次算少啊。會唔會係因為援交嘅朋友太多搞錯咗，嗰個根本唔係被告？唔會啊，冇理由逼完都唔知嗰個係邊個嚟㗎。J 小姐，我向你指出，你同我當事人根本冇發生過肛交，同唔同意？有發生㗎。因為根本冇發生過，所以你講唔到時間，噏唔出日子，同唔同意？唔同意啊。因為根本冇發生過，所以你同我當事人嘅通話記錄裏邊都反映唔到曾經發生過呢件事，同唔同意？唔係啊，我冇搞錯啊，係佢啊，係佢啊！啲男人情真係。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等等，J 小姐，你需唔需要唞一唞先繼續？俾15分鐘你好唔好？ OK， 可以繼續。好，咁我哋繼續。Miss Lui，你有補問 ？J 小姐，發生肛交嗰一次，你係着咩衫上被告屋企？唔記得。厚衫定係薄衫？好似係厚，我唔係好記得啊。咁你嗰日需唔需要返學啊？唔使，但係唔記得咩時放假。喂，你同范大狀咩關係啊？個人私隱嚇？至少唔舒服啊！陣間唔好翻 campus 啦，返屋企休息下啦。我仲有嘢未做啊！你今日作戰能力咁低，幫唔到手噶啦。Quinton， 同佢去睇醫生，跟手送埋佢翻屋企。好，師傅。開始。好咩？識㗎，我個仔啊！做 B。朋友都叫我阿租㗎，范大狀 Uncle Woody。但我習慣咗叫我個仔度做 B 嘅噃。陣間咧，我同 Uncle Woody 要傾啲嘢，媽咪又未收工，今晚你自己搞掂得唔得？得啦，習慣晒啦。你不如咧嚟我屋企食飯啦，我老婆煲啲湯啦，係人都讚嘅，寶叔。寶叔，你幾時做咗阿叔啊？哦，我哋一班法庭之友咧，成日同阿寶叔又喺入邊聽審㗎，我哋好熟㗎啦。佢哋兩個啊，係你徒弟仔 Quinton 嘅爹哋媽咪啊。係。咁打攪晒，唔好意思喎。打咩交啫？你 OK 啊 OK， 有住家飯食好過做孤兒仔啊嘛。咦？啲藥煲個色醒咁叻嘅？哇，咁大陣除嘅，仲黑咪掹添，我煲緊飯咋，夜少少咧，你一定要飲埋佢喎。喂，你搞咩啊？你個抽氣扇壞咗啊！個水喉咧又漏水喎，仲有啊，你窗鉸咧嗰啲螺絲鬆晒。你間屋啊，同你一樣咁孱。喂，你嚟到我屋企幫佢做大搜查？我啲職業病仲喺度啊嘛。喂，可唔可以開大啲個冷氣啊？我都想啊，不過壞壞地。係咩？咁我過幾日搵人幫你換雪種啊。哇，唔該晒。喂，快用藥啦！如果唔係你啊，我真係唔使中醫啊！我去到嘅時候咧，佢又話我乜虛乜虛，搞到我覺得自己咧要即刻入醫院添。苦口良藥啊！唔該你啊，即刻飲晒佢啊！唔有啊。話時話，點解你突然間唔做姊妹嘅？咁點解你明知 Jaden 一腳踏兩船都幫佢啊？佢知錯㗎啦，俾次機會佢啦。其實我係唔想同 Jaden 鬧交，影響 Holly，所以咪唔做姊妹咯。其實 Jaden 份人咧冇咩嘅，佢隔一排唔嬲㗎啦。嬲？我俾佢娶 Holly 喎，仲有咩好嬲啊？咁啊係，我都同佢講啊，叫佢醒定啲。結咗婚之後咧就生生性性，唔好再搞搞震。喂，快啲飲藥啦！如果飲完藥之後咧，可唔可以食糖水啊？紫米露。好。寶叔啊，過嚟飲碗湯先啦。
我仔就翻到㗎啦。都好，坐。唔該。啊，真係睇唔出你係范大狀個仔喎，你哋大個都係做律師㗎啦。係咪啫？咁你哋個仔咧做大律師係被逼定自願㗎？犀利喎嚇，識得反客為主喎，真不愧為大狀之子呀！翻嚟啦！翻嚟啊！食得飯啦！走啊！隻收點啊？叫佢病就好好休息啦，跟住爹哋有排去做㗎。哇！你好似好知道我哋啲嘢咁喎。爹哋間唔中有提起你哋㗎嘛，大工程師。嘿，范大狀會提起我個仔啊？講啲咩啊？講咩啊？我未經佢同意，唔可以向第三者披露㗎喎。但係佢哋係第四、第五者喎。係咪要落完口供先至有飯食㗎？食完飯先俾口供都得嘅。好嘢嚇，周轉播果然係范大狀嘅徒弟嚇。你都唔差，飯少做。咁食得飯啦。食飯。間鋪頭啱啱都係有 delivery service 咯，都唔知點解你哋兩個硬係要自己出上嚟。回禮朱古力啫嘛，有幾重啫？訂蛋糕訂紅酒又係要你做埋，到底專人做咩㗎？佢今日約咗啲兄弟講分工啊嘛，好忙㗎。咪就係咯。入嚟啦！座位排位表喎，一定係 Giselle 喺個門度攝落嚟俾我嘅。佢唔係唔做姊妹啦咩？佢話要幫手個喎，Giselle 好有口齒㗎，似你咩？有口齒啊，就唔會突然走出去啦。係喎，佢有冇講做咩啊？做嘢忙啊嘛，驚兼顧唔到啊。佢做嘢忙，咁我點啊？佢做漂蒲㗎啫喎。Holly 都未出聲啊，你唔好出聲啦。係喎，Giselle 今晚做咩啊？不如叫佢過嚟一齊食壽司咯。好啊。Holly，係，我哋叫咗壽司啊，不如一齊食啊。我哋得3個人咋？唔係啊，我琴日同今日都見有啲唔舒服，啱啱至食完藥，下次先啦。你冇話俾我聽嘅，冇嘢嘛？冇事啊。係咧，你結婚啲嘢搞成點啊 ？OK 啊，我哋頭先啱先買完嘢翻屋企，同埋收到你張 saving plan 啊。Thank you。No problem。Holly。Jalen， 你又話唔得閒嘅？我知你呢邊多濕碎嘅搞，諗住過嚟幫下手嘛。不如入屋先講。但係你做自己嘢先啦，得閒先嚟揾我啦。行啦。我聽日攞多啲俾你啊！唔好意思，我講價。係啊。Max， 係1點前幫我將個 bundle send 去 CC Lam Chambers。OK。係啊，而家同事講嚟㗎啦。快啦，行啦！張律師，阿余太揾唔到 Holly 想揾你啊！你同佢講話，我遲15分鐘先覆佢咯。但係佢話佢要上機啦。係 Candy， 你幫我同 TK 講話 Holly 放緊大假，啲 research 叫佢自己做翻。哦。Hello， 余太係。哦。OK。知道。好啊，我梗係跟㗎啦。OK， 好，拜拜。
我想問張律師。張律師，呢位先生揾你。唔好意思啊，頭先忙緊 miss 咗你課添。坐啊。知你忙，特登攞定下期嗰本書俾你。Thank you。順便提埋你今晚。今晚？sorry 啊，我又唔記得咗添。唉，我呢排真係太忙啦，我忙到連本書嘅下半部都未睇。做咩啊？解剖完男人，幾時開始想解剖女人啊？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啊嘛。百戰百勝？你諗住同邊個開戰啊？我唔記得咗你係律師嚟添，咁都俾你捉到我自失。你專登攞翻嚟公司擺嘅？應該唔係巧合嘅。入嚟啊，張律師，林太到咗喺會議室。OK。咁我唔阻你，拜拜。拜拜。范太啊，你生我嗰陣時痛唔痛㗎？痛㗎，嗰陣時你死都唔肯出嚟啊嘛。咁嗰陣時你流得多唔多血啊？哇，做乜無啦啦問啲咁嘅嘢啊？呢本書話咧，一般人只要失血超過1/3就會死，但係女人生仔嗰陣時啊，就有案例話會失血超過1/2都仲生存到㗎。哇！你講咩書嚟㗎？喂！呢本書我嘅喎，你抄我個袋啊？嘻嘻，地下執到㗎。嘻嘻嘻。點啊 ，Woody？ OK， 嚇，冇問題啊。草咧仲可以減輕感冒嘅症狀，對於頭痛啊、腹痛啊、胃痛咁咧都好有幫助，而且仲可以滋潤肌膚，消除多餘嘅水腫同埋脂肪。范太壯，你個 cosing submission 搞成點啊？快㗎啦！加奶都唔係咁健康，飲得多又會心跳手震，女性又會增加色斑，所以咧，如果啲朋友飲厭咗咖啡，其實花茶都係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啊，我知阿當對花茶好有研究之外，亦都係一位旅遊專家，去過唔少地方添。專家我唔敢講啦，不過我時間多，間鋪頭又細細地，冇乜壓力，所以可以成日出外旅遊。講到飲花茶能醫百病咁，我日日飲咖啡啦，又唔見我心跳手震。被告利用 J 小姐嘅無知，用金錢換取 J 小姐嘅身體，然後將成個過程錄低，其後更加唔理 J 小姐嘅反對，強行同 J 小姐進行肛交。我要提醒咁多位陪審員，喺你哋考慮手頭上嘅證據嘅時候，你哋係可以選擇接納部分而唔係全部嘅證據。控辯雙方同意嘅觀點，你哋無需要再花時間討論。如果你哋認為控方所提出嘅證據足以證明以下落嚟幾點，就可以將被告入罪。1. 被告與 J 小姐有發生性行為，器官有進入 J 小姐體內，有意圖同 J 小姐發生性交。2. 進行性交時，J 小姐未滿16歲。3. 無論 J 小姐同意與被告性交與否，呢一點無需要理會。4. 有關肛交嘅罪行，要證明被告有意圖肛交，而肛交嘅時候有定冇強行咁進行。你哋必須要喺完全冇合理疑點嘅情況下，先至可以裁定被告有罪。喺大家考慮我當事人裘先生有冇罪嘅時候，有2點我希望各位陪審員注意嘅。第一，
J 小姐同裘先生係透過社交網絡認識，喺佢哋嘅通話記錄裏邊睇到，佢哋由援交關係發展到好似係情侶嘅關係。第二就係 J 小姐剛交嘅口供，一件咁深刻嘅事，只不過係年幾之前，但係 J 小姐對事件發生嘅時間印象模糊，佢哋兩個人嘅通話記錄裏邊亦都反映唔到有呢件事發生過。究竟係咪真係有剛交呢件事發生過？呢一個係法律嘅審訊，唔係道德嘅審訊。被告嘅生活方式同 J 小姐做援交係唔應該受到歧視。你哋應該撇除所有嘅偏見同埋感情因素，以事實作裁決。你哋亦都唔應該因為被告選擇唔作供而對佢作出不利嘅揣測。就案件嘅事實作出裁決係你哋嘅責任。你哋唔需要決定所有嘅爭議點，只需要決定同控罪有關嘅爭議點。而家先開會傾啫，唔知傾幾耐㗎。總之傾到有結果為止啦。係啊，喺未有結果之前咧，我唔可以同出邊聯絡㗎。唔知我搞掂即刻打俾你啦。點啊？得未啊？得啦，咁樣整咪靚咯。我有電話，可能公司打嚟，我轉頭翻嚟。好啊。小姐，差唔多啦喎，要入去噶啦。關於第一項嘅控罪，就係與16歲以下嘅女童性交。被告咧就自拍同阿 J 喺床上嘅片段，咁已經證據確鑿啦，無需要再討論啦。嗱，咁啊至於第二項咧就係強迫肛交，咁大家有咩睇法咧？不如睇下大家嘅初步立場係點。如果意見一致嘅話，可以慳翻討論時間啊嘛。好提議啊！嗱，如果認為強迫肛交係有罪嘅，就請舉手。如果冇罪嘅請舉手。咁你咧？我仲覺得有啲地方咧係有疑點嘅，咁我就未曾落實嘅。不過都係3對3，仲有新歌落埋決定都係唔夠數㗎。你攞啲疑點出嚟傾下。本來個女仔落口供同喺庭上喊得好慘嘅，咁呢一個肛交嘅事實咧就可能係嘅，咁但係佢事後咧個反應完全唔正常，咁又同被告繼續 friend， 我有啲奇怪。頭先個女仔都講咗，被告因為有嘅裸照，所以繼續同佢扮 friend，一啲都唔出奇。無論係上床片段同埋短信記錄都冇證據，成件事都係個女仔自己講嘅，我覺得唔係好可信咯。咁如果冇發生過，受害人做咩要屈佢咧？報復咯！如果唔係被告搞壇咁大嘅嘢，我諗阿 J 而家都摁腳喺度做緊援交啦。我信阿 J 喺庭上爆喊唔係假㗎，佢始終受過創傷，做翻啲令自己開心嘅嘢可以理解啊。佢連單案嘅案發日期都記得唔清楚啊，可信度極低。件事咁痛苦啊，梗係想努力忘記佢㗎啦。我咧就反而咁諗，而家條控罪發生嘅日期就係2月，如果最後發現唔係喺2月，咁呢個罪會唔會成立咧？咁做過啊，梗係有罪㗎啦。嗱，之前法官講過，要以證據做基礎。咁假設你明明喺11月1號殺咗人，咁但係控罪話你係10月30號，咁即係指控同現實不符啦。咁呢個控罪係咪應該唔成立咧？唔使睇啦，3點半咋？仲未有消息啊？尋日啲中藥梗係好有效啦，你冇瞓過覺？我而家成個腦都實晒啊，恰得着紙皮啦。你使唔使四周圍行下先啊？或者買啲嘢俾你食啊？我想飲嘢，轉下口味，飲花茶啦。冇問題。你真係萬能弟子啊！師傅叫我嚟睇住你啫，冇話包唔包食嘅。幫你買埋啦，拖辣 K 啊嘛。
嘿，近排天堂好忙啊！話時話啦，點解你會叫 Black Angel 嘅？做咩啊？哦，師傅你。喂，師傅。哦，好啊好啊，拜拜。咁快有結果啊？係啊。仲以為好快會有裁決添，原來有問題。我都話同你鬥到冇咁快啊！你又唔知。陪審團嘅問題係，如果江交事件係發生喺嗰一年，但如果唔係2月嘅話，可唔可以入罪？兩位大律師點樣睇？證人 J 冇提及到江交嘅確實日期，但係兩個人嘅通話記錄入邊，第一次提及到呢一件事係2013年嘅11月。Mr. Fan。辯方嘅睇法係江交冇發生過，證人亦冇提供到證據幾時發生過。呢個問題同第2控罪有關。控罪指江交日期係2014年2月嘅某一日。佢哋雙方所爭拗嘅論點係究竟有冇發生江交，同埋事發時間呢2個重要嘅因素。如果你哋肯定佢哋2個有江交，而發生嘅時間唔係喺2月嘅話，你哋必須要裁定第2項控罪不成立。你哋仲有冇其他問題？如果冇嘅，退庭，陪審團繼續討論。我哋繼續討論。頭先我哋傾到邊度啊？如果個女仔真係俾人雞姦過，又同被告繼續來往，確實好難令人信服㗎喎。乜嘢難令人信服先？問題係你覺得有冇發生過江交啊？我就唔係好信啦，我覺得佢車大炮咯。為咗錢繼續來往有咩咁出奇啊？做生不如做熟啊嘛！法官話考慮有證據嗰啲，冇證據嗰啲講嚟有屁用咩？案發日期係重要嘅考慮因素，不如我哋傾翻案發日期先。不如我哋簡單啲啊！嗱，根據個短信，個被告咧就話自己生日要阿 J 俾個通行證佢。但係 FMS 裏邊咧就冇顯示過阿 J 係應承嘅，咁即係2個可能性。第一，佢哋根本冇江交；第二，有發生過江交，而且好似控罪咁樣講啦，係2014年嘅2月。再唔係嘅就係有發生過，不過唔係2月。至於點解短信冇提及過，因為佢哋見面嘅時候已經有決定，再唔係電話搞掂咯。如果咁搞法，分分鐘喺高院過夜㗎。唔係啊！咁大鑊，我就冇咩所謂啦，翻少日工仲好。喂，包唔包唔係食飯嘅先？OK 㗎，聽講咧高院過夜啲方唔錯㗎，有機會真係要試下。睇緊啲咩啊？ Ted， 你咧？叉緊電咯，上面醒嘅。得嘅咩？得㗎，你都試下。咁差幾耐㗎？差到你18歲到啦。咁你信呢個世界上有天使咯喎？信，我信有 Black Angel 㗎。你信唔信啊？我信㗎。Hello, angels. What's your name? One is Julissa. And you are? I'm not Angel Anita. And I'm Angel Giselle. It's nice to meet you. Here, we can play. And here. 喂，師傅。 And here. 睇嚟要聽日先有結果啦。女性對呢類案件咧比較傾向同情受害人。我都傾向同情阿 J， 但我幫被告打官司，咁樣會唔會好唔專業啊？我理解啊，人之常情啊嘛。不過下次若果你覺得被告可疑咧，你最好唔好接。你接咗咧就要撲心撲命咁為佢打。其實控方將第2條控罪指明係2月係有啲失策。咁咪係咯，連個女仔都唔清楚邊個月發生，你就鎖定喺2月。
好彩陪審員醒目，識得問個關鍵性嘅問題。咁第二條控罪咪分分鐘打甩。咁你又唔知道陪審員點諗嘅喎？過往唔係未試過出人意表嘅裁決㗎。陪審員都係人，人係善變嘅動物，好容易受到環境所影響嘅。出人意表嘅結果一定會有。最極端嘅例子咪 O.J. Simpson 啦，控方10拿9穩咁會叉除佢2條謀殺罪，但係陪審員認為佢冇做過，結果就無罪釋放。啊！我都聽爹哋講過，揾唔到殺人兇器，但全靠有 DNA 咋。呢單 case 我上真堂都會攞嚟做例子，可以喺唔同嘅角度睇到司法制度究竟係咩一回事。嗰陣我讀緊 high school， 有個朋友過咗歐洲讀書，佢話當佢哋宣佈個 verdict 時候，所有人都好震撼，有啲人好開心，有啲人就好嬲，視乎你係咩膚色嘅人。咁陪審團呢個制度咪真係有漏洞？呢個世界冇一個制度係完美嘅，司法制度亦都唔例外。但係咪因為咁樣而否定佢存在咧？我認為唔係咯。我成日都同你哋講㗎，一單睇起上嚟係證據確鑿嘅 case， 只要出現少少嘅漏洞，隨時會扭轉成單 case。所以你哋亦都可以話司法制度係公平嘅，因為你哋要喺毫無合理疑點底下去判一個人有罪，同樣你都可以因為一個好小嘅疑點去放生個大罪犯。一呼一吸有些有趣，跟你漸淡忘所有錯或對，在我的面前傾是誰？進進退退你我到達這裏，為何從沒有過疑慮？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為何從沒試過爭取？緣未定身，從沒原因，至少也觸碰過味蕾。情薄情深，在生命發生，還是人生本應空虛。一呼一吸有些有趣，這宇宙傾